大家好，我係阿琪陳以文。有男仔嘅時候會唔會都整下一啲朱古力啊或者 cake 啊咁送俾人嘅咧？其實以往有男朋友嘅情人節咧，都會整朱古力嘅，但係咧因為整朱古力其實好麻煩嘅，因為好難洗啦。咁我通常都會喺出面 book 個廚房整朱古力，咁整完就唔使自己洗啦。係啊。咁你喺拍拖嘅時候啦，對男朋友會唔會都好多撒嬌啊嗰啲咁嘅嘢？其實可能因為我雙子座啦，我係有幾種性格，可能唔止係雙重性格。我有陣時咧可能會好嗲啊，有陣時就可能會點啊嗰啲咁樣咯，係啊。所以可能有啲男仔覺得同我拍拖會每日都好似換咗女朋友咁樣噶，都會。咁你又自己即係譬如拍拖嘅時候，最中意收到啲點樣嘅禮物多啊？自己拍拖其實都中意收到啲手工嘢啦，好似我今日咁啦，整馬卡龍。其實我都希望如果有男仔親手整啲甜品啊，或者啲手工嘢，我自己都會好開心咯。因為我覺得心意係重要過物質啊。咁你曾經收過最令你感動嘅禮物係點？最令我感動嘅禮物，真係有試過男仔呢，自己花咗好多晚時間接咗一大樽星星俾我，係有1000粒星星咯。咁其實對男仔嚟講，呢啲手作即係接星星呢啲其實係好難噶嘛。咁嗰個男仔係花咗好多晚時間接咗好大樽星星俾我之後，我就一路 keep 到而家，我諗 keep 咗都有8年，我都唔捨得抌啊。係啊。